傳聞已久嘅豐田 BZ3X 咧，終於嚟到香港啦！呢架車咧，今晚咧即係10月16號咧，就會喺香港正式發表啦。咁啊，代理皇冠車行咧2個星期前咧就俾我哋傳媒咧優先試車。咁啊，好多人都知咧，其實呢部 BZ3X 咧同 ION V 咧有一個好親密嘅關係。不過咧，我今日現場嚟到睇同埋試過咧，就發現咧其實兩架車都有幾大嘅分別。咁我估最多人關心咧，會係呢部 BZ3X 嘅價錢咧。咁啊，第一時間話俾大家聽咧，就係呢部車今晚喺香港發表咧，佢嘅早鳥優惠價咧就係229600蚊，係咪好吸引啊？我哋今日試呢架咧就係香港右軚版嘅 BZ3X 嚟。咁呢部車咧，全世界咧就係右軚版係香港優先發售嘅。咁我估遲啲可能東南亞、新加坡應該都會右軚版供應都未定，但係廠呢一刻都冇講，就係香港唯一售賣右軚版嘅市場啫。咁我哋今日見到呢架 BZ3X 咧，其實個外形設計同 ION V 咧非常之唔同。咁佢用翻晒豐田而家新一代嘅design 啦，咁你見個車頭咧同新嘅 Prius 啊，同新嘅 BZ4X 啊，同新嘅 Crown 啊嗰啲係好相似嘅，都係用翻嗰種嘅設計元素啦。有啲人就話係似法拉利 SF90咁樣啦，上面就係 LED 日行燈啦，下邊嗰個頭燈就喺下邊泵把呢個位置啦。咁我覺得成架車個外觀咧同 ION V 咧根本，如果我唔話俾你聽兩架車有密切關係咧，你唔會聯想到佢同 ION V 係同一個底盤出嚟嘅。但係電池啊、同啲 powertrain 啊、同個懸掛調校咧係完全唔同嘅。好，咁我而家咧就同大家 walk around 一下呢架車咧，我覺得唯一似 ION V 或者 ION V 似呢架車嘅地方咧，就係呢個位置啦。係得呢個位置嘅啫，其他我覺得完全都唔同嘅，頭尾燈啊、形態全部都唔同啦，車身嘅飾件亦都唔同啦。咁呢架車咧嗰個外觀，即係嗰個尺碼咧都唔係細喎。咁廠咧就話呢架車全長4600mm，闊就1850mm啦，高就1645mm啦，軸距2765mm，比起架 RAV4 更加長嘅。RAV4 係2690mm啦，所以佢嗰個後座空間非常之大嘅。咁呢架車嚟到後邊咧，其實佢嗰個尾燈嘅設計咧係同個頭燈呼應嘅。咁呢個尾門咧，亦都係內置咗一個感應電動開關嘅功能嘅，袋住車匙行過咧，佢就會打開㗎啦。車原裝咧就配咗19寸嘅鈴嘅，亦都係跟一個叫 Maxxis 嘅車胎，喺單車界咧非常之出名，叫 Victra 嘅 Sport 5嘅一個偏向高性能啲嘅型號啦。咁我頭先提過咧，其實呢架車嗰個電池同嗰個 powertrain 咧，同架 ION V 係唔同嘅。咁呢架車配咗70度嘅磷酸鐵鋰電池啦。咁呢個電池咧，其實係源自呢個中創新航啊，即係 CALB 嗰間廠啦。咁就唔係 ION 嗰個彈夾電池啦。咁佢呢架車最高嘅續航力 NEDC 咧，去到565個 km 啦。可以支援到 DC 嘅103個 kW 嘅快速充電。咁佢呢架車係用單摩打前驅啦，最大馬力203匹，扭力210個 Nm。咁佢前後懸掛咧就係前面用麥花臣啦，後邊用一個 torsion beam 嘅處理啦。咁啊，豐田就好強調，你話呢架車其實喺嗰個舒適調校嗰方面咧係好唔同嘅。上到嚟呢架 BZ3X 咧，你會發現其實佢嗰個成個標板嘅設計啊、門板啊好多嘢咧，其實同架 ION V 係完全唔同嘅。咁各自有唔同嘅 design 啦。咁上到車咧會發覺首先咧就係面前有一個8.8寸嘅一個係駕駛資訊標板屏幕啦。跟住中控台咧就有個14.6寸嘅大型 touchscreen monitor 啦。咁呢個8.8寸嘅 mon 咧，其實可以利用呢個軚盤呢個星星呢個掣咧，可以顯示唔同嘅一啲資訊啦。咁胎氣啊、導航啊、咁車速啊，或者你嗰個娛樂系統啊，都可以顯示到啦。咁另外一個呢架 BZ3X unique 嘅 feature 咧，就係一個Yamaha 嘅11喇叭音響系統啦。咁呢係豐田呢架車獨有嘅啫。咁我覺得呢個 BZ3X 咧，其實佢嗰個包裝物料咧，好似
高貴過㗎 Iron V 少少。你見到有啲 stitching 啦，有唔同嘅 material 去包裝。譬如佢呢個門呢個上面呢個窗台嘅位置咧，佢有啲好似類似係仿驚皮嘅物料啦，跟住有仿皮嘅物料啦，跟住有布料啦，跟住仲有啲係金色古銅色嘅一啲係金屬嘅件啦。雖然呢架車係一個入門嘅 SUV，但係你上到嚟咧都有一種豪華嘅感覺。哇！呢個 BZ3X 咧，我諗最大嘅優點就係呢個後座空間嘅，即係以一架小型嘅 SUV 嚟講，哇！嗰個腳位平地台腳位空間超闊，闊過好多其他車。唯一咧就係佢嘅地台都係高啲咁多，咁你如果隻腳咧嗰個座椅咧都未係晾得太好，不過咧佢因為個空間夠啊嘛，你腳可以擺前啲，咁就好舒適啦。咁另外一個最舒適咧就係佢嗰個後座椅背可以調校20度角咁多，哇！即係可以咁樣有一個接近零重力嘅狀態，我覺得哇好舒服，同埋呢個天窗勁大嘅。我頭先問佢哋工作人員咧，喂呢個sunroof 呢個 shade 咧點樣可以閂到咧？咁除咗喺前面中控台嘅屏幕之外咧，你仲可以用一個語音系統啊。Hey Toyota，Can you close the sunroof shade？咁佢就會閂咗，非常之快。嗰個語音系統咧好勁嘅，佢呢個語音系統咧分4個唔同嘅區域咧，咁可以另外咧就叫佢，譬如話Hey Toyota，Can you open my window？ 係啊，超快喎！佢知道我坐喺呢個左後邊咧，佢就獨立開咗呢個窗，唔會開錯咗第二個窗。Hey Toyota，Please close my window。係啦，佢話 closing the rear left window， 佢直情係可以分開唔同區域，知道邊個人講個 command 坐喺邊個位置，好準確，好快。比好多國產車都快喎，真係。後座中間咧就有2個風口可以獨立控制啦，咁另外仲有一個 USB 嘅插頭。咁如果要 USB-C 咧，原來咧手枕仲有一個嘅。呢個手枕咧，除咗杯架啊、擺手機嘅位置之外咧，揭開呢度咧，仲有一個 USB-C嘅充電位。係中控台咧，呢個就係14.6寸嘅 monitor 啦。咁其實佢內置咗導航系統噶啦。咁你見到佢個 mon 咧，其實右手邊呢邊咧，仲有一個快捷嘅鍵嘅，咁啊可以選擇駕駛嘅模式啦。呢度有3個選擇啦：舒適、運動同埋節能啦。跟住車頭燈啦，同埋霧燈啊、鎖啊嗰啲全部可以喺呢度，鏡啊咁全部可以喺呢度。有一個快捷嘅頁面啦，咁如果再要控制車嘅 function 咧，就撳呢個車嘅掣咧，咁啊會進入咗嚟呢個頁面咧，咁就可以喺呢個 mon 度控制到車窗啊、尾門啊、嗰個係啦，遮陽簾嘅開關啊，係啦，咁呢邊咧就喺個車嘅版面咧可以控制唔同嘅系統啦，咁啊燈光系統啦。舒適座艙啦，咁座艙呢度咧，其實就可以控制到座椅嘅通風或者加熱啦，係啦，呢架車咧左右前座都有呢個冷暖通風啦，同埋加熱嘅功能，咁仲有一個智能嘅一個模式嘅，咁其實呢個座椅咧，亦都佢有下邊呢度有個快捷鍵咧，可以喺呢度一進入嚟咧就係啦。去咗呢個頁面啦，咁大家可以即刻控制到嗰個座椅啦。跟住咧，另外仲有智能輔助系統啦。呢個車有晒所有嘅主動安全系統。個 mon 右邊呢個快捷嘅系統選擇咧，其實可以自定嘅啦。呢度仲有一個組件，就係可以音樂啦、藍牙啦，同埋一個時鐘咁樣。咁冷氣啦，咁冷氣亦都係喺呢度調校啦。進入咗咧就可以風速啊，所有嘢都可以喺呢度調校左右嘅溫度，係啦，咁啊好簡單啫。咁呢架車已經有360嘅鏡頭，亦都可以喺呢度控制。個 mon 都幾快喎，佢嗰個係都係用一個 Snapdragon 嘅一個晶片啦。咁中控台個 mon 下邊咧，佢有手動嘅一個冷氣風口啦，咁啊唔使喺個 mon 度搞，好方便啦。咁同埋下邊有一個手機嘅無線充電位啦。我今日揸呢架BZ3X 咧，其實佢係一個簡單啦、實用啦嘅入門 SUV 啦。咁其實從個價錢，大家都可以知道咧，佢係一部咧，我估咧基本上可以
視之為一個新世代嘅 Corolla 啦，係一部家庭式嘅一個 SUV 啦，電動啦，咁就啱啱好係切合晒而家香港市場嘅需要啦，因為電動車始終係大勢所趨啦，同埋呢架車即係好多人話豐田始終未有一架真係好吸引、好性價比真係好吸引嘅車，咁我估呢一部就正正係我哋即係期待緊嘅一架好暢銷嘅一架豐田嘅電動車。咁其實之前架 BZ4X 咧我都幾中意嘅，不過始終嗰架車即係競爭太激烈啦，嗰個市場。咁雖然而家個車價都係已經好吸引嘅，咁但係喺譬如 range 啊或者設備嗰方面咧，即係好多人都同嗰啲國產車對手去比對啦。今次呢架豐田 BZ3X 競爭力咧係會好過嗰架 BZ4X 嘅，咁同埋係瞄準翻即係年輕嘅家庭啦，可能係後生一啲嘅顧客群啦。咁啊229000嘅價錢咧，雖然好多人咧我估都會同架 ION V 比較，不過咧。呢個係豐田啊嘛，即係ION係ION，豐田係豐田，即係其實係即係品牌嗰個形象咧，我估都有啲唔同嘅。咁呢架車雖然咧數字上都唔係話十分標青嘅啫，你見佢係200匹鬆啲左右啦，咁啊210個 Newton meter， 咁啊70度電，其實係即係喺眾多嘅呢類入門嘅電動 SUV 嚟講咧，佢唔係最大力啦。咁但係 NEDC 我覺得565 km， 如果你打個折，我諗呢部車都可以去到400尾500，我估完全係迎合到即係香港一般家庭或者一般日常代步用車人嘅需要啦。咁首先揸咧就係覺得呢部車同其他電動車唔同咧，就係佢有一種都係相對輕巧嘅感覺嘅。我覺得因為呢架車咧個重量1800幾個 kg 嘅，即係1.8噸，相對於好多電動車都要輕嘅。電動車而家講緊價格都2噸，咁所以你覺得揸起嚟咧，佢有一種輕巧嘅感覺，同埋呢架車係用 passive 嘅避震嘅啫，冇電子避震或者空氣懸掛嗰啲系統啦。咁但係行起嚟，我覺得即係一般而家我哋喺法定速度50至70嘅速度行車咧，係好舒服嘅呢個車。佢個豐田就話佢呢個懸掛嘅設定咧係偏重舒適添。咁亦都可以好明顯感受得到嘅，即係一般行車嘅車都算係好穩定啊！即係如果 passive 避震嚟講，同埋嗰個呢個胎嗰個 tyre noise 咧都唔嚴重喎，都幾好喎 ，OK 喎呢個 Maxxis tyre。咁啊好簡單嘅一部電動 SUV 啦，冇乜標榜話好多 fancy 嘢啦，但係就係我估都係正係大家最需要嘅代步車咧，簡簡單單輕巧要有嘅設備其實佢都有㗎啦，即係最重要就係夏天就係嗰個，我覺得就係嗰個通風嘅座椅啊，同埋呢架車獨有就係嗰個 Yamaha 嘅11喇叭音響。咁我哋而家首先試咧就係一個舒適嘅駕駛模式啦。轉向嗰個軚感咧，我覺得唔錯喎，佢嗰個路面個回饋感都係豐富嘅。同埋好輕巧，佢其實仲有其他嘅模式可以選擇嘅，即係個轉向輔助力。咁陣間我哋試下 Sport 嗰陣時咧，可能佢會再重少少。不過即係一般喺舒適嘅模式咧，我覺得係好好咯，即係好輕鬆啊揸呢架車，因為佢始終係一個高身啲嘅 SUV。咁啊睇位啊、外望視野完全冇問題。我估即係絕大部分人啊、女士啊或者新牌 P 牌揸呢架車應該都冇乜大問題，同埋你個體積唔會覺得好大啦，架車唔算太闊啦，1.8米。咁其實哇一踩起，其實佢啲動力咧都係充沛嘅，即係好過好多1.5啊或者2.0嘅車㗎啦。咁我哋而家試一試個運動嘅模式啦。運動模式好明顯啊，個油門反應咧一踩落去，哇有一個更充沛嘅動力啦。咁上車踩進電門都幾好啊，個力幾爽嘅，即係我覺得即係電動車始終係有佢嗰個 instant torque 啦，唔會太過驚嚇啦。始終呢部車係一個入門級嘅 SUV， 但係哇咁樣有少少向胎，但係好穩定嘅啫。呢個係一架前驅車，雖然佢有 body roll， 但係佢嗰個傾側度咧係好漸進。同埋佢係可以保持到穩定，每架車唔會一路轉彎一路啷啦。我覺得佢呢個懸掛設計同 BZ4X 好相似，係一架穩定而又舒適嘅一種調校，而亦都係佢同 ION V 最唔同嘅地方。我覺得佢呢個懸掛調校個功力咧勁過 ION V 喎。
RNV 我上次揸過咧，其實大家即係譬如普通喺50至70嘅舒適度咧相似嘅，但係如果你一講好比較快啲嘅掟彎，再喺彎中咁樣大油再發力咧，我覺得哇，豐田係好細緻嘅，呢個懸掛調校係唔同嘅。雖然你話大家都係用上同一個底盤，你發覺呢個車即係雖然佢係用 passive 嘅避震咧，佢行過路面高低起伏咧，佢好快就吸收咗嗰個彈跳。係啦，佢係好快咁樣令到架車即刻拉住個車好平穩。Sport 模式個油門反應好好，我覺得，同埋個軚重少少咧，好適合我自己嘅。即係如果我嚟講咧，我會即係 Sport 模式會係我嘅 default 模式咯。唔錯喎，呢架車即係我覺得首先就係即係22萬9嘅價錢，我覺得係一架好輕鬆又好爽快、好實用嘅一架電動 SUV 咯。仲要係即係豐田嘅出品。雖然呢架係 Made in China 嘅豐田車，但係我即係豐田令到我有一個更強烈嘅信心。我覺得即係掛住豐田品牌嘅車都唔會差得去邊度。即係好少人會即係揸住一架 BZ3X 好似我咁樣掟彎咧，但係其實呢架車掟彎佢都係一個好 capable 可以表現得到好穩定嘅成架車，你唔會驚慌啦，佢唔會有咩好粗糙嘅表現喺嗰個彎裏邊，佢都係。即係保持得好好啊！成個 vehicle dynamic，我覺得，尤其是喺呢啲迴旋處咧，其實好多國產車咧都未必可以表現得好好。哇 ！OK 喎，呢個胎我覺得都唔係太差喎，即係俾我試過其他嘅國產車嚟講，呢個胎都係唔差。哇！好穩定，超勁！哇！試完呢部 BZ3X 俾我有一個驚喜嘅，個驚喜在於咧就係佢喺比較高速或者喺啲窄彎度一個急激咁攻彎嘅時候咧，佢有一個好穩定嘅感覺。呢部車係一部舒適型嘅家庭 SUV， 但係原來佢喺好似我呢啲比較中意揸車啊、享受呢個操控樂趣嘅人嚟講咧，都帶到俾我一個滿足感。咁啊，呢部車其實我覺得即係喺各個方面咧，即係特別係佢嘅價錢啦，22萬9千幾啦，即係早鳥優惠價。佢成個 overall 嘅 package， 特別係喺個空間舒適感咧，係贏過好多汽油車。基本上而家冇乜汽油車可以用到呢個價錢買到呢一種空間同呢一種設備嘅配搭啦。動力嚟講咧，其實我覺得呢個車唔係十分強勁，不過係我估可以滿足晒基本上香港90%嘅用家嘅需要啦。咁雖然好多人咧會將呢部 BZ3X 同架ION V 去比較啦，咁但係我覺得即係 ION 係 ION， 豐田係豐田，即係始終掛得豐田嘅章嘅車，即使係呢部係 Made in China 嘅豐田咧，但係我覺得即係我估俾到好多消費者一個更加大嘅信心啊！相對於好多國產嘅新品牌嚟講，咁始終佢係豐田設計師真係用心再去 develop 過佢個譬如懸掛、其他傳動系統啊好多嘢啦。咁仲有係即係代理嘅售後保養啊。咁即係對於揸開日本車、揸開豐田車嘅人咧，嗰個購買信心咧係會強啲嘅。